星級論證。Hello 啊，大家好，我係 Alan 啊。咁今個禮拜翻到嚟咧，其實見到港股都彈咗唔少啊。咁你話再做一啲單邊嘅趨勢咁樣，我就覺得都要轉趨保守啲啦。咁亦都可以不妨考慮下啲 long short 啦。今日即係 long 翻啲強股，例如啲內需股方面啦。咁亦都可以 short 翻一啲叫做弱勢股啦。咁亦見得到5月份未平倉合約啦，嗰個期權未平倉合約嘅淡倉咧，都側重係一啲指數權重股。咁其中一隻咧就會係3690啦。咁見到佢個期權未平倉合約個淡倉比例都去到7:1嘅，咁其實都幾重喺淡倉嗰邊，咁亦都係一個2億幾嘅倉位喺淡倉嗰邊，其實都幾嚴重嘅。咁而佢喺個技術形態上面咧，其實見到佢 keep 住都係一個 MACD 階段4，咁亦都有一個拉闊嘅可能性啦。喺中港股市其實有機會有個調整嘅時候，可能呢啲弱勢股其實會俾佢拉咗落去，咁嗰個拉闊嘅情況就會加速啦。咁而家個 RSI 其實都幾 marginal，喺30邊緣都徘徊嘅。咁其實好少話未跌穿30呢啲股份會見到底嘅。咁所以其實都不妨可以叫做繼續留意下佢嘅淡倉。咁如果你話有其他好倉嘅持股，亦都可以考慮下揸翻啲3690嘅淡倉喺手，咁又燉翻勻嗰個倉位咯。繼上一集咧，炮姐揀咗美團嘅淡倉做部署之後呢，今集嚟到80後嘅 Alan 咧揀呢個部署都係用翻美團嘅淡倉，咁似乎呢正股嘅弱勢都吸引到唔少投資者嘅留意啊！睇下美團嘅話呢，可以跟進翻我哋星展隻13242嘅美團嘅 put 輪嘅，呢隻屬於貼價嘅選擇啦，行使價係119蚊，7月底到期嘅，咁啊槓桿俾到4.3倍。除咗短線博美團下挫之外呢，如果中線博佢有機會穿底，甚至乎呢去到100蚊呢個心理關口嘅話呢，都可以考慮用13242呢隻 put 輪去做部署。假設做翻130蚊呢個心理關口做一個參考位置嘅話呢，13242對應嘅輪價大概就1毫8仙二嘅。如果用115蚊做一個下跌參考價嘅話，假設持貨1個星期嘅時間值損耗同埋人生波幅不變嘅話，13242呢對應嘅輪價大概2毫9，潛在接近60%嘅升幅㗎。